大家好，我係 Lydia，今次同屋企人離曼谷只有3個鐘頭車程嘅考艾，呢度有無數不盡嘅靚景，好多花，仲可以親手摘葡萄，超甜超清脆，仲可以響置身歐洲一樣嘅地方打卡影靚相。當然唔少得有唔少嘅文青咖啡同埋靚餐廳啦。我哋仲住響5星級酒店，仲升級我哋住埋3個房嘅 villa 添，好豪好正啊！嘆盡各式美食，真係好好味啊！跟住我呢個5日4夜嘅行程，包保你食得好、玩得好、住得好，仲可以食埋榴蓮放題添啊！機場影張靚相就開展5日4夜考艾之旅。因為考艾離曼谷機場大概3個鐘頭嘅車程，所以中途呢，我哋就揀咗呢一間餐廳嚟食一個午餐。咁餐廳環境呢都幾靚嘅，咁主要呢就係食呢本地嘅泰菜，咁簡單食一餐午飯。咁食物呢都不過不失啦，但係最精彩就係呢個炸豬手，真係好 juicy。咁其他食物呢，我就唔多講啦。嚟到考艾第一站就去到碧斯嗰度掃貨，買下嘢飲，買下零食，預備下呢幾日嘅糧餉。之後就去到呢我哋入住嘅酒店 Buvaping Resort。哇！呢度呢夜晚呢好靚啊，啲燈光，冇諗過呢夜晚咁有氣氛。好開心，酒店升級咗，我哋呢就住3房嘅別墅。哇！呢一個客廳超大啊，樓底又高，餐台呢又夠座位喎，可以夜晚喺度食下宵夜。呢個廚房呢都好好使㗎，有微波爐可以翻熱翻我哋啲宵夜啊！睇下啲客房，第一間客房呢就呢係最細嘅，咁有張雙人床啦。但係都有自己嘅獨立洗手間，方便呢我哋大家喺度梳洗。第二間客房相對大少少啦，都唔錯喎，有衣櫃之餘呢，亦都另一間獨立嘅洗手間。而第3間就係主人房，相對地又大同埋寬敞好多。可惜洗手間呢就係冇浴缸，淨係得淋浴嘅啫。咁但係主人房位置就大好多啦，最正係有自己嘅私家泳池啊！夜晚我哋就喺酒店嘅意大利餐廳食飯，環境呢好靚啊！室外位置更加有氣氛，不過嗰晚好凍，我哋就冇坐室外啦。嚟嘅麵包勁好食，燒排骨超級 juicy 啊！哇！披薩好脆好香，雜錦海鮮麻麻地，不過啲菜呢真係好正，好鮮甜啊！因為家姐就嚟生日，所以為佢預備咗生日驚喜啊！食個蛋糕，吹下蠟燭，許個願先，祝佢生日快樂，身體健康。之後我哋就去行夜市。不過呢，因為嚟得太夜啦，好多檔口都收咗。不過呢度嘅夜市呢，主要食嘢為主，買嘢呢就真係冇乜吸引啦。咁所以呢，我哋呢行咗一陣呢，我哋就返酒店。返到酒店嘅時候有驚喜喎，酒店為我哋預備咗豐富嘅甜品做宵夜。哇，真係呢，好精緻。好好味啊！酒店嘅早餐都好豐富，應有盡有，生果啦，唔同嘅西式嘅早點，仲有呢個泰式嘅咖喱、蔬菜、熱盤等等，有唔同嘅粥啦、沙律、冷盤，應有盡有。而飲品方面有果汁同埋咖啡茶、麵包、糕點、水果都應有盡有嘅。最重要環境非常之好，真係好舒服㗎。嘆住早餐，
望住呢個無敵嘅靚景，真係好超啊！每日食完早餐，我最鍾意呢就係出去戶外散下步。酒店360度呢都係靚到零死角㗎。望下綠油油嘅草地，又行下去泳池。雖然天氣凍又唔數水，但係坐喺度呢超下都真係好舒服㗎。而戶外嘅環境呢，真係好到不得了，周圍都種滿咗唔同嘅花啦，亦都有花圃喺當中，行下睇下都真係好舒服啊！行下就返嚟我哋嘅別墅啦。哇！呢個泳池真係正到不得了啊！我媽咪最鍾意坐喺度曬太陽，而我哥哥呢，就可以呢冬天裏邊游冬泳啊。而我呢，就最鍾意夜晚坐喺呢度同屋企人一齊睇星星，真係好正。我哋嚟呢一個教堂嗰度參觀，教堂呢，沿路有好靚嘅花㗎，景色都真係好優美，感覺好似置身於歐洲一樣。入到教堂嘅時候呢，都覺得呢裏邊呢好寧靜啦，好舒服啦，而裏邊嘅採光玻璃真係呢好精緻，好舒服。而教堂出邊呢，亦都有好靚嘅庭園，望住整個呢庭園呢，真係覺得心曠神怡，好似去到歐洲呢個城堡一樣。跟住呢，我哋就去咗呢個意大利村啦。哇！呢個似唔似比薩斜塔呢？整個村呢，就係呢有一個人工湖啦，側邊有好多唔同嘅商店同埋小鎮同埋酒店。喺呢一度呢，我哋就呢食一個呢簡單嘅晏晝，同埋影下相。喺度曬住太陽食晏晝，真係好爽㗎！揀咗呢一間食個輕食漢堡包，裡面嘅環境都唔錯㗎。炸雞粟米、燒串燒、漢堡包，再嚟漢堡包、燒串燒，最後整返個炸蝦餅，圓滿嘅結束。食完晏晝，本來諗住去巧藝洲際酒店打下卡，不過去到門口嘅時候，又冇我想象中咁靚咁特別喎。經過門口望下嗰啲火車做嘅餐卡，最後我都係決定轉戰去太陽花田嗰度呢，影下相打下卡。哇！一望無際嘅太陽花，真係令人心曠神怡啊！鍾意打卡嘅朋友真係唔好錯過，響度遊走走，打下卡，影下相，仲有千秋玩添。喺咁大片嘅太陽花田打千秋，真係好爽啊！所以我阿嫂同埋侄女都加入埋玩埋一份。之後我哋去咗做按摩，呢一度呢，環境都好乾淨，技師好有禮貌，手勢都好好，而地方亦都好寬敞乾淨，所以我好推薦㗎。我一直想試下泰北火鍋，終於有機會啦！呢一間好 local 㗎，啲嘢食又抵，哇！熱騰騰一個鍋上嚟，有唔同嘅牛肉啦、豬肉啦，仲有海鮮添。哇！你睇我侄女幾認真咁去燒烤，等緊啲肉嘅時候呢，都聞到好香。側邊又放唔同嘅蔬菜，一路燒一路烚，真係呢好興奮啊！凍凍地半戶外咁食火鍋真係正，而佢啲肉呢質地都真係唔錯，好味㗎。第三日一早我哋就去摘葡萄。哇！呢度有好多豐富嘅商品可以買，有葡萄雪糕、葡萄汁、各式其式嘅手信，
仲有新鮮嘅葡萄可以賣添啊！當然最興奮係自己手摘葡萄啦。你可以一邊試下，又一邊咧摘咧想要嘅葡萄，之後咧去咧斷重量計算俾錢嘅。哇！我咁大個女都係第一次摘葡萄，好開心，好好玩啊！仲可以喺度坐下休息下，打下卡。之後我哋去咗呢個北海道花園。哇！我屋企人話咧，靚過北海道咧嗰個咧真正嘅花園咯。呢度有各式其色嘅花朵，哇！真係紅絲絨花靚到不得了。最重要其實咧唔係好多人，有唔同嘅擺設，唔同嘅花園，可以真係打卡。行到好熱，仲買杯消暑嘅飲品，五顏六色，真係好精緻啊！中午我哋就簡簡單單去食日本拉麵，小食同炸雞都好好味，餃子都唔錯。估唔到拉麵都好有驚喜喎！嚟呢個商場最重要就係行 Lotus 超市，掃下貨，買下手信同零食。之後我哋仲去埋 Outlet 添，咁有各式其色嘅名牌特賣場。不過呢個 Outlet 咧真係好細，純粹打發下時間，冇乜嘢咧好值得買，唔嚟都唔可惜㗎。晚餐時段嘅呢一間餐廳係我哋一致認為最好食今次旅程嘅泰菜，環境真係好靚好舒服，地方又寬敞，好多本地人都一家大細嚟食飯，我哋飲杯就開餐啦！飲杯！燒豬頸肉、炸蝦餅、炒通菜、海鮮大會啊！當然唔少得美味嘅冬陰功湯、鐵板海鮮、泰式蠔餅。哇！呢一個真係超美味、超 juicy 啊！而家諗起都流口水啊！勁級軟滑，啲蠔又新鮮。又個皮咧又酥酥脆脆咁，正。第四日我哋去咗呢個有飛機嘅花園嗰度睇下，我哋就冇入去啦，因為覺得真係冇乜特別咯，所以喺出邊影下相就算啦。之後我哋就去咗呢一個嘅花園，哇！入到去嘅時候真係覺得好夢幻啊！整個設計同埋擺設呢都好有心思，每一個角落都係零死角，為打卡而去打造嘅。真係望落去呢，各式其色繽紛嘅花呢，令人好心曠神怡。風景真係好靚㗎，所以不其然我都傻下咁跳咗拍舞咯。喺呢個無極靚景嗰度打千秋，真係好正，好好玩㗎。我都唔執輸，要玩埋一份啊！喺呢度打卡真係別有一番風味。千祈唔好錯過小山坡上呢一間 cafe， 仲有飲品套餐，30蚊就可以有嘢飲，有蛋糕食啦。喺度嘆下 chill 下，真係好舒服。之後我哋去咗呢一間熊仔餐廳，外面真係好多熊仔，好適合打卡㗎。
而餐廳都好大，好舒服，係食本地嘅泰菜。我哋就叫咗海鮮炒飯、炒豆芽苗、燒魚、脆豬手。可惜啊，個豬皮唔係太脆，炸蝦餅就好好食啦。跟住去咗呢一間好有特色嘅餐廳度食雪條啊！呢個雪條呢，好特別㗎，係用好多唔同嘅新鮮嘅水果，跟住呢嗰個地區嘅特色呢而去製造。哇哦，係咪好靚好吸引呢？咦，我食呢一條係 blueberry，都唔錯，幾好味㗎。因為 book 唔到之前嗰間按摩店，轉咗另一間。呢一間真係勁級唔推薦，大家千祈唔好嚟。勁推薦呢個 Chocolate Factory， 裏邊有好多手工嘅朱古力，我返去試過，真係好好食㗎。各式其式嘅手工朱古力，目不暇給，見到就已經好想食啦。而呢一個 chocolate brownies 呢，勁正，我最鍾意食佢果仁朱古力，真係好好味㗎。接住我去咗 Midwinter Farm， 哇！呢度呢好大好靚啊。咁呢有一個呢文青嘅市集，與此同時仲有我心心念念嘅 After You 啊。因為太多人排隊，所以我就冇買到我好想食嘅刨冰，但係竟然俾我發現有一間屋仔呢可以自製熱朱古力啊，所以我就調翻杯啱自己口味嘅熱朱古力。哇，好興奮啊！整下啲裝飾先，呢一杯就係我自己沖嘅熱朱古力啦，正啊！夜晚我哋就去咗 Midwinter 嘅餐廳食飯。哇！呢個場景呢真係好大，有戶外座位，亦都有室內座位。戶外呢就可以聽歌睇表演，同埋有燈光秀。呢一個炸蝦餅、海鮮意粉，呢個意粉呢都幾好味，辣辣地唔錯。澳洲牛扒都好軟腍，不過呢一份嘢呢都幾貴，好似500幾蚊。咁最主要係為呢一個呢燈光 show 而嚟，但係我就覺得呢麻麻地，有啲失望。不過呢呢個食嘢氛圍呢就100分，當係遊客咁體驗下呢就係冇問題嘅。食完飯，我哋一支箭狂奔去隔離嘅 After You Cottage 啊！梗係要食返個甜品先至完美啦！哇！我哋叫咗各式刨冰，忍唔住開餐啊！大家都讚呢度啲甜品真係勁好食啊！非常之興奮，好圓滿啊！食完甜品之後，旁邊仲有一個呢好正嘅 night market 啊，裏邊有嘢食，有嘢賣，係我哋覺得考嗌裏邊呢最豐富同埋最適合遊客呢去嘅夜市。所以呢，大家嚟考嗌嘅時候，記住唔好錯過呢個夜市，因為裏邊賣嘅嘢真係呢好有水準。我哋買咗啲魚蛋啦，買咗啲呢牛雜粉返去，都係好好味。最後一日嘅時候，我哋沿路去返機場，我哋中途就去咗碧斯再購物。呢間碧斯好大啊，有各式嘅家庭用品、電器。哇！我哋呢見到啲電器嘅時候呢，超級想買，因為有好靚嘅公仔啊，同埋呢好平啊。但係可惜啊，泰國嘅電器同香港嘅電器插頭電壓都唔同。如果唔係呢，我同我家姐一定瘋狂購物啊！睇到都唔想走啊，根本。臨走之前，我帶家人去食海鮮自助餐。呢一間餐廳係我去到曼谷每一次必定食嘅餐廳。
我阿嫂第一時間就叫咗佢最愛嘅榴蓮。呢度啲榴蓮又香又甜又正，啲蟹係爆晒膏㗎，和牛亦都非常之腍。我最鍾意嘅係燒河蝦啦，啲蝦又大又肥美又多膏，一啖放落口，啲鮮味爆晒出嚟啊！蒸石斑、咖喱炒蟹、炸軟殼蟹、蟹肉粉絲煲、大蝦粉絲煲，魚翅都有食啊！當然唔少得仲有龍蝦添啦，你睇下啲龍蝦幾肥美幾澎湃，我哋一定要攞嚟打下卡咯！啲龍蝦又鮮嫩又多汁，哇！諗起而家都流晒口水啊！又甜又香又脆啲肉，正啊！大家見到呢一碟金枕頭係咪好誘人呢？啲榴蓮又香又甜又綿滑，入口即化。將啲榴蓮肉放喺雪糕上邊，完美啊！完美嘅句號啊！最後不忘都要喺呢個放滿榴蓮嘅地方打返張卡先至走。今次5日4夜，我哋就訂咗架9人嘅 van 仔，我哋喺淘寶訂車㗎，真係誠意推介，又平又靚。呢架車坐得又舒服又寬敞，而司機呢仲好人添。如果想知詳情就 PM 我啦。希望大家鍾意我嘅分享，俾個 like 我啊，鼓勵一下，亦都訂閱我嘅頻道。下一次再同大家去吃喝玩樂、旅遊唔同嘅地方。